遊子吟。遊子吟 ，OK。咁啊，呢份邊個作家？作者係南郊。啊，唔係講咩㗎？啊，嗰啲偉大嘅母愛。啊，咁我哋一齊留意聽下咯自母手中線，遊子身上衣。臨行密密服，意恐遲遲歸。常言寸草心，報得三春暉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咁啊可以去後面咁啊 ，Eddie 呢首唐詩叫咩啊？金縷衣。你想作者係邊個啊？邊個？杜秋良。係。好，準備好未？準備。君莫惜金縷衣，勸君惜取少年時。花開堪折直須折，莫在無花堪折枝。好嘢！